以城金灣呢個面積呢係80平方，兩個房，全新嘅裝修，有齊晒所有家私家電嘅。你而家所睇到嘅所有嘢就係拎包入住啦，記住全新嘅裝修。你可以睇到佢啲牆啊，裝修咗半年啫。咁啊，業主呢邊自己住咗一段時間啊，咁而家就攞出嚟放租啦。咁由門口呢邊同你介紹啊，門就係中夾門嚟嘅，去睇下電子鎖，非常之安全嘅。出租房都可以定製到咁高端嘅中夾門，咁即係證明業主係好愛惜佢呢層單位嘅。咁啊入到嚟呢，呢邊就係鞋櫃嚟嘅，可以睇到。咁啊左手邊就係廚房，都可以睇下。廚房呢邊呢本身係有一個生活露台嘅，咁啊業主呢邊就將佢推咗出去，將個洗手盤呢就設計咗喺呢邊。咁啊呢邊呢就係熱水器、洗手盤，咁啊喺呢度切菜或者做咩？咁啊爐頭啊、抽油煙機呢啲啊，咁啊呢邊呢仲有好多空間可以擺其他嘢嘅，例如話你中意整西餐啊、焗爐啊之類嘅呢，可以擺喺度。仲係一個海爾嘅冰箱啊，雙門冰箱嚟嘅。咁啊餐台呢就擺喺呢個位置。咁啊兩個房呢，咁啊兩個人住嘅話係唔會覺得擁逼嘅。咁啊可以感受下我哋成個廳啊，空間好大嘅。咁啊茶几、梳化，你睇啲梳化係有3米嘅。咁啊坐喺度好享受啊。咁啊成個大廳嘅開間係有3米，咁啊廳出陽台，而且陽台呢邊係封咗翻嚟。咁啊樓下睇到紅綠燈嗰邊呢，就係成個坦洲嘅中心最旺嘅商場優越城啦。咁啊呢條路呢，到時通咗之後，咁你行路過去最多都係5分鐘啫。咁啊喺優越城嗰度呢，係有直通巴去到港北口岸嘅。7蚊雞啫，去到嗰邊大概就係15到18分鐘，咁啊去到南屏華發商都呢都係10分鐘嘅。咁啊由我哋呢個位置打的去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呢，咁就係15分鐘啦，咁上下嘅。記住我哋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嘅，喺核心位置。咁啊而家呢邊嘅租金呢就係2500蚊嘅，但係你要記住喎，我而家係全新嘅裝修喎。拎包入住乜都唔使整，咁你去睇下地面係非常之乾淨嘅。咁啊有啲出租房呢就俾人哋住咗好多次即係好多嘢呢搞得比較損壞所以入到去嗰種感覺呢就有啲破敗嗰種 feel 就好唔舒服嘅。但係我哋呢層單位呢就係新嘅，一入到嚟呢就好中意噶啦。我相信各位街坊，只要你想玩細單位、銀碼細嘅簡簡單單嘅，其實一入到嚟都係中意嘅。咁啊，周邊個配套又齊全，係咪冇得挑剔嘅？咁啊，可以過嚟呢邊睇下我哋個客房，都係定製咗到頂嘅衣櫃，加埋絲台，買5個床，飄窗呢邊呢都係睇埋舊坦洲呢邊嘅。咁就過嚟我哋工位呢邊啦，工位呢邊呢都係有明窗嘅，咁仲係智能馬桶。OK， 咁啊去到主人房呢邊，主人房係朝南嘅，主人房呢邊就係定製咗1.8米嘅大床，可以睇到呢啲都好腍嘅。咁啊空調、到頂嘅衣櫃，全部都係整好晒。講到底就係俾錢拎包入住。大陸呢邊租樓呢係1年起租嘅，咁啊如果你想租2年呢都冇問題。我哋合約嗰度可以寫2年，或者你想試住一下租1年體驗下都得。咁就係押2個月押金，俾1個月租金，再俾我哋中介費。租樓就係咁簡單，冇任何費用噶啦。咁每個月嘅管理費、水電、天然氣費呢係由你自己孭嘅，業主呢邊呢只負責收租金就得噶啦。如果你有咩唔明白嘅，或者想了解更多租樓嘅，你可以喺評論區或者 WhatsApp 我，我最詳細同你講。坦洲呢邊呢租樓就有好多嘅，唔同嘅小區租金都唔同，
同埋佢入邊個裝修都唔同嘅，咁就要睇翻你自己嘅選擇啦。咁啊，西文呢邊呢係擁有成中國最大嘅系統上市公司，任何一個地方個樓盤、租樓、二手樓都有嘅，只要你問到我手機一攞出嚟一翻就可以睇得到噶啦。因為講句即係誇張嘅説話，而家成個中國全部係俾貝殼呢間上市公司覆蓋晒。嗰啲細公司嘅話，基本都差唔多係收皮噶啦。佢哋係冇咩資源嘅。好啦，你哋有咩唔明嘅，可以喺後台揾翻我啦。今期租房我哋睇完啦，我同你講下佢喺邊個位置。咁呢個樓盤呢，就叫二城金灣，就係呢個小區嚟嘅。咁你可以睇到呢邊，呢邊就係一期。我哋啱先睇嘅呢層單位就係呢度，即係呢棟兩房，租金2500蚊一個月。咁啱先我同你講話呢條路呢，行過嚟優越城呢，大概就係3到5分鐘。咁通車之後，你去揸車過嚟都得。咁呢條呢就係成個坦洲嘅主幹線，界線南路呢條線嚟嘅。咁呢個小區呢就係海雷印象嚟嘅。OK， 咁我哋就縮細啲睇下成個區域。呢個小區呢就係金色名都、中澳世紀城、中澳春城。咁過到嚟呢邊呢就係優越香格里，即係優越城啦。成個坦洲最大嘅商場，亦係最旺嘅地方就係呢一帶嘅，亦即係話我哋樓盤周邊呢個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同埋二城金灣路邊呢，每到晚黑呢個宵夜係非常之旺嘅。咁可以睇過嚟呢邊就係金帝世紀城啦。我哋而家可以通過 VR 將成個坦洲睇勻晒。咁呢邊呢就係佳景康城、益眾半島。你去睇到呢邊呢就係珠海嚟嘅，即係我哋坦洲去到珠海呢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有啲路出到珠海市區呢5分鐘、10分鐘都有嘅。即係去唔同嘅方向。咁我哋呢邊揸車去到珠海人工島呢，只需要15分鐘。你可以嗌網約車嘅。咁都有直通車翻到香港同澳門嘅。呢邊就係珠海，呢邊就係澳門嚟嘅。咁各位街坊記住啦，坦洲呢個位置呢就係屬於珠海市中心呢邊嘅。非常之近。所以話佢係屬於中山，但係呢佢就係享受珠海市區嘅所有配套。去珠海市區亦係最近嘅，佢唔係嗰啲偏僻地方。記清楚未？咁你如果再唔明白呢，我哋就用另一個地圖同你講下。呢張地圖呢就可以睇出坦洲係邊個位置。放大啲先，呢邊呢係屬於珠海嚟嘅。呢條呢就係港珠澳大橋，澳門。呢邊呢就係珠海主城區。呢塊呢就係坦洲嚟嘅，睇到未？好大嘅，成個坦洲非常之大嘅。佢係俾珠海市區包圍住嘅。呢邊就係坦洲，記清楚，坦洲係屬於中山嘅。但呢邊呢就係珠海嘅市區，記清楚未？你哋如果唔明呢，就而家就影低呢張相，咁樣睇就得噶啦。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咁樣揸車係咁樣落到嚟15分鐘嘅路程。同埋呢個距離可以咁講啦，除咗珠海係最近噶啦。坦洲價錢又係最平嘅。無論係租樓定係買樓，價錢係最平嘅。OK，咁了解咗成個區域之後，咁你就要喺度諗啦。我究竟係要人氣充足嘅地方，配套齊全嘅地方呢，定係話要空氣好、環境靚嘅地方？如果你係要環境靚、空氣好、城市面貌靚仔嘅呢，就係呢邊珠海西區、湖心新城、虹康新城、白蕉新城呢啲地方，因為佢係新區域，所有嘢都係新建嘅。樓盤都係近呢10年8年嘅。
咁就係兩者係唔同嘅概念。咁呢邊咧居住嘅人口咧就少嘅，即係人氣嘅話係比較稀散嘅，冇咩人氣嘅。咁你衣食住行咧只能夠去大商場，同埋食嗰啲嘢咧，食肆啊嗰啲咧就冇嘅嚇，冇咁熱鬧嘅，因為冇人氣啊嘛，即係剛需人群嘅話冇咁就睇翻你自己係中意邊類啦。其實價錢其實都差唔多嘅。咁你如果有咩唔明白嘅，咁你都可以喺後面問翻西文，西文再詳細同你講，或者你可以過嚟揾我飲茶，我再詳細同你講，或者帶住你認識下我哋珠海市區坦洲或者係西區同嘉呢啲地方，大家交個朋友認識下，了解下呢啲地方，你租房又好，買樓又好，好嘛？咁而家講呢啲區域分佈咧，只係針對我哋好多街坊對呢啲城市地段唔熟同你哋講啫。好啦，咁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有咩唔明嘅直接打電話俾我，係咁先啦，拜拜。